Hello，大家好，我係 Andy Wong 啊。咁今日咧，我邀請咗我會計師嘅得力助手啊 Evelyn 咧嚟同大家去做一啲分享嘅喎。Hello，大家好，我係 Evelyn。係啦，咁樣大家咧可能都知道我過去呢10幾年啦，做 portfolio manager 裏面，其實都會經歷過好多可能香港嘅投資者、澳洲嘅投資者啦。咁甚至我都收到好多係一啲喺網上面嘅一啲朋友會問到一啲關於澳洲稅務嘅問題啊，甚至因為好多人唔同嘅背景啦，佢哋有啲人有 PR，有啲人又未有 PR，咁佢哋通常好關心嘅問題都係話：喂，究竟澳洲點報稅呢？麻煩過香港好多喎。咁究竟如果我買咗樓同未買樓嘅時候，究竟我要交幾多稅㗎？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會幫大家咧一一解答最常見嘅一啲澳洲報稅嘅問題咧，就交俾阿 Evelyn 咧嚟同大家去做分享啦。咁其實咧 Andy 嘅客戶群體咧係非常之具有代表性嘅。我知道好多投資者咧其實對自己嘅稅務身份係唔係好清楚嘅。咁今日咧我就希望用最簡單嘅方式同大家嚟解答呢啲問題啦。好啊，咁 thank you 啊。咁首先啦，即係我直接進入個主題啦。咁今日咁其實有好多我見到啲客戶或者啲朋友觀眾會問啦，我而家只係一個 temporary residence 嘅身份係啦。咁究竟如果到將來啦攞咗 PR 之後，會有冇啲好大嘅分別嘅？會有相對嘅分別。咁首先咧，稅務投資者嘅身份分為3種類型。第一種就係 non-tax resident 咯，咁第二種就係 temporary resident，第三種先係 tax resident。咁假如你而家係 temporary resident 嘅話咧，咁你可能只需要喺澳洲境內報你喺澳洲嘅收入嘅稅。而海外嘅收入咧，佢哋澳洲政府係完全唔會理你嘅。假如你變成咗 tax resident 嘅話咧，咁你澳洲政府將會對你嘅稅務咧進行一個全球徵稅。好啦，咁如果我哋喺澳洲係有投資房，即係唔係自住啦，即係我哋真係買間屋去做投資嘅，咁喺海外又有投資嘅，咁呢啲會唔會影響到我哋嗰個稅務身份？其實你嘅投資並不會影響到你嘅稅務身份，反而係你嘅稅務身份會影響到澳洲政府點樣徵收你嘅稅務。哦，咁所以其實我哋講嚟講去就係咪應該去做 tax resident 呢一個位係更加合算？咁其實要視乎你嘅整體嘅投資情況啦。假如你喺澳洲有計劃長期持有房產嘅話咧，咁其實做 tax resident 係更加之抵諗嘅。咁因為咧你做 tax resident 嘅話，你可以享受到澳洲政府俾你嘅 CGT 折扣優惠啦。咁我哋喺呢度打個比方啦，例如你發燒咧，你可以去藥房自己買藥食啦，或者你又可以去 AI 問診啦，或者你可以揾醫生，咁醫生可以幫你揾到根源性導致你發燒嘅問題，從而對症下藥。咁呢度咧其實稅務問題都係一樣嘅，咁你可以自己報稅啦，但係你又可以揾會計師幫你報稅。一個好嘅會計師咧，其實係唔單止會幫你填表格同埋報稅咯，佢會了解你整體嘅一個財務狀況，從而俾出一個針對性嘅方案，令你可以減少一啲稅負咁樣。咁我就明白點解你成日要 OT 啦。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哋會知道，其實我哋要明白每個人可能以前香港好多人就話我稅務嘅規劃可能好短線嘅，淨係諗下究竟今年點報稅，今年點慳稅。但係可能去到澳洲就好唔同，因為要深入更加了解，可能係plan 緊嘅嘢，可能直情唔止1年，可能 plan 緊嘅嘢幫你諗緊3年以後嘅嘢。係啦，咁所以其實變咗，我會覺得就唔係話淨係為咗，反而唔應該去諗係咪慳 consultation fee，因為可能之後對於你專業嘅服務更加了解到，我成件事要點樣鋪排。其實得嚟個價值可能係遠遠高於呢個 consultation fee 嘅。係啦，冇錯啦，你當然可以自己報稅啦，但係你當年報稅嘅有少少小問題咧，你可能當年就冇發現出嚟，可能以後 ATO 審查起身咧就會捉翻你當年嘅錯誤，可能會有少少糾紛。咁會計師咧可以好好咁幫你規避呢啲問題嘅發生。
呢一啲咧，其實可能我哋有時聽會有啲名人啦，其實以前可能去咗第二度生活嘅時候咧，都面對過呢啲稅務問題，曾經搞到自己一個財政都幾大壓力嘅。係啦，咁所以咧嗱，我哋今日暫時咧講咗好多唔同嘅一啲稅務身份啦，唔同稅務嘅安排嘅一啲問題。我相信大家會知道，其實可能喺澳洲關於報稅，無論你係海外定係當地嘅人，其實都已經原來會因為你嘅身份啦、居住嘅位置啦，其實都已經可以個方式係好唔同。係啦，咁所以簡單嚟講咧，我會覺得如果真係有涉獵相關嘅問題或者疑問咧，除咗話而家今時今日好多人會問下 AI 幫手去問一問，始終都係去揾翻專業持牌嘅會計師咧去問一問會更加好嘅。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一度先，但係我哋嚟緊咧都會去繼續去探討一啲關於外國投資者究竟如果想承接住而家澳洲個樓市仲係比較熾熱啊，究竟佢哋去做一個投資房地產嘅時候，有啲乜嘢地方要注意咧？好多時候會唔會係我哋喺平時聽到啲KOL 或者啲賣廣告嘅時候嘅朋友可能忽略咗嘅一啲要點咧？咁我哋之後會繼續去問下 Evelyn 啦。係，我下期會繼續同大家解答。今期就到呢度先啦。係啦，好啦，thank you，拜拜。